港野豬關注組嘅小楊咁樣。咁香港野豬關注組係2013年11月成立嘅。咁可能首先簡單講講我哋成立嗰個 background 先啦。咁即係幫野豬之前，其實我都係幫狗嘅咁樣。咁只不過係覺得都 OK。香港其實仲有好多其他動物，咁狗可能其實亦都好多朋友去關注啦。咁而野豬咧就可能即係好似俾人當係垃圾咁喎喺香港咁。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受關注原因，但係都係有個爆發點嘅，就係喺11月㗎啦嚇。如果我冇記錯，2013年。咁其實我就同阿 Wonnie 啦嚇，咁其實我哋就去喺沙田嘅龍亨村咧，就去睇一個香港野豬狩獵隊啊。佢嘅行動就係要去射殺嚇當時喺龍亨村嘅一啲嘅野豬咁。咁當時我哋因為真係我自己嗰個 moment 係未親身見過野豬嘅，未直接見過野豬。咁就都受過好多 media 影響，就覺得野豬都係嗰啲兇惡啊，會咬人啊，撞死人啊，咁一紮都係呢啲咁樣嘅講法啦咁。咁我哋當時去之前其實有個心理準備，雖然好愛錫動物，但係都有個心理準備如果當地嘅野豬係好惡嘅，咬人嘅、撞人嘅咁樣，咁都冇計啦，咁佢會傷害人啊嘛，咁即係都要射殺佢啦。咁如果有一個人去撞另外一個人，咁警察都好會用一啲方法去 stop 佢啦。如果有隻狗去傷害另外一個人，咁警察可能都會 stop 佢啦咁樣。咁我就諗住 OK 係一個 stop 襲擊嘅行為咁。咁但係去到現場，我哋發現原來成個故事唔係咁嘅，其實係真係第一次。即係我哋雖然係好似幫動物幫咗好耐，但係其實係好無知，原來對野豬。咁我見到野豬其實係當時喺個山坡度慢行啊，咁慢慢揾啲麵包皮啊，唔知揾啲咩食咁樣。咁而山坡隔住咧，其實係仲有一個欄嘅，一個鐵欄嘅。如果鐵欄你出唔到嚟嘅野豬狩獵隊咧，咁佢哋就係應該現場都有5-6支槍㗎啦嚇。咁就有出動咗9個人當日嚇，咁就5-6支槍就對準嗰一隻慢步緊嘅野豬。咁我覺得成件事係唔可以接受啦，因為其實唔係我想象咁樣嚇。我想象就係如果佢襲擊人，咁我哋就用啲方法去殺佢。咁原來唔係嘅，佢係慢行緊，都要襲擊佢，都要射死佢。咁我哋現場就我同Wonnie啦，其實我哋就冇就係一個好原始一個好本能性嘅行為。亦都係理性嘅嚇，因為當時現場判斷就係呢隻野豬唔可能咁樣喺個咁唔公義嘅情況之下被射死，咁就現場我哋係 stop 咗嗰個行為。唔好話一般市民啊，原來唔係我哋啲所謂嘅動保人士所了解嘅，其實原來係好無知嘅對野豬。咁基於咁嘅情況之下，哇根本係我就開始唔可以接受呢件事再喺香港發生嚇。咁有咩辦法咧？咁首先我係上網搜集睇好多資料啦，睇啲外國嘅資料咁，外國啦、英國啦、澳洲啦、美國啦咁睇資料就當然有都唔少嘅資料就話當地嘅人其實都係用狩獵嘅方法去殺野豬嘅嚇。咁但係用狩獵方法殺野豬同嗰隻野豬本身係咪會主動襲擊人係兩件事。佢哋只係想消滅野豬個 population 嚇。可能有農作物啊咁等等之類啦。咁跟住我哋再去問嘉道理農場嘅專家啦嚇，咁樣就問佢哋，喂，其實野豬係咩習性㗎？野豬係咪會主動襲擊人㗎？咁嘉道理同嘅專家其實同我哋講，野豬係唔會主動襲擊人嘅。咁佢亦都勸我哋，即係同翻啲市民講話，如果即係市民其實遇到野豬，只要大家係好冷靜啦。企喺度唔好喐啦，咁由佢經過啦，咁就得㗎啦。咁其實就係原來野豬所謂嘅襲擊人又有好多後面有好多故事係被 media 虛構出嚟嘅。咁我自己因為曾經都做過 media 啦，咁我就揾翻近十年嘅報紙。咁我主要係喺星島蘋果嘅嚇。咁近10年嘅報紙。其實香港係我揾唔到啦嚇，如果我揾到可能，如果係有，但係我揾唔到係我個問題嚇。但我係睇唔到有一單係有野豬係殺咗人嚇，咁有1-2-3單係野豬係傷害到人，但係嗰啲 case 都係人類咧係攞，譬如見到野豬攞支竹啦，
追佢啦、打佢啦、拍佢啦、逼佢埋牆角啦，跟住野豬好驚啦，咁跟住野豬就會衝出去啦，因為佢逼咗埋牆角嘛嚇，咁跟住就會撞到人啦。嗰幾單都係啲咁嘅情況，咁又印證翻其實野豬所謂個兇惡啦、咬人啦、撞人啦，原來係咪一啲 media 虛構出嚟㗎咁？咁我哋又再去翻隆亨村，再睇當地嘅野豬，又係其實係好似翻我哋第一次睇嘅印象係，又係佢哋好平靜咁喺度行嚟行去。咁後尾我就覺得，好似真係有啲唔對路嘅情況，就係好似成個社會對野豬有啲誤解喎咁。咁我哋就決定成立呢個香港野豬關注組。咁我冇做過好 detail 嘅 research 啦，但係上網 search 過，其實呢個應該都係亞洲甚至全球都一個非常之罕有關心野豬嘅一個嘅 concern group。咁簡單講講我哋呢幾年嘅工作啦嚇。咁第一部分就係因為啱啱所講嘅就係因為野豬被建構咗係一個咩咬人啊、撞人啊咁樣嘅咁一個惡獸嘅形象。咁所以我哋喺論述 discourse 一種講法上面，我哋要首先去講清楚呢件事，到底野豬係點樣嘅咁透過啲咩講清楚咧？咁呢個係可能要改變大家嘅諗法嘅。咁點樣改變大家諗法咧？咁第一個就講過啦，我哋可能會引用一啲專家嘅意見啦，一啲譬如加道理農場專家嘅意見啦。咁引完專家意見之後，其實我哋會有喺 media 會做啲嘢嘅，譬如我哋有個 Facebook 嘅專頁啦 page 啦，去好經常咁 update 一啲野豬嘅新聞啦，同埋係講野豬嘅習性啦，咁樣呢個係一部分啦。咁我哋亦都會有，我哋會自己會寫啲文章啦。譬如有野豬係真係去到市區嘅時候，應該點樣處理會比較好啊？咁野豬當時嘅狀態係點啊？咁我哋會寫啲文章 post 喺個網媒度。嗱，一開頭咧，當時嘅香港即係講緊3年前，當時香港啲 media 咧，主流媒體如果佢哋要報導野豬嘅新聞嘅話，其實都幾 negative 嘅。咁所以我哋呢啲咁嘅文章只能夠喺網媒出現啦。咁當然建構論述嘅仲有就係除咗利用 media， 仲有啲現場嘅嘢，就係我哋會有去擺街站啊，做啲教育嘅工作。最主要嘅其實就係一啲野豬出現得比較多嘅地方，啲教育區新界啦，譬如話西貢啦，我哋去過，譬如筲箕灣啦，沙田啦咁樣。咁呢個係就係論述建構，即係一啲講法，嘗試去改變社會嘅一啲嘅對野豬嘅睇法啦。咁第二部分其實嗰部分係好重要，但係而家仍然係未成功嘅。其實同好多社會運動都好似嘅，就係我哋要政府嗰個成個去捉野豬同埋去射殺野豬嗰個過程咧透明化，即係話佢如何決定去捉嗰隻野豬，如何決定去射殺嗰隻野豬，唔該俾啲文件我睇，我要睇守則嚇，咁我要睇守則，我要睇文件，唔係話你口講就得。咁但係呢部分咧，佢一直都未肯俾我哋。咁我哋其實應該有呢個知情權，咁我哋會去揾啦。咁呢幾年其實我哋都會有啲做咗少少成績出嚟嘅。咁呢個成績就係佢守則上有啲改變啦。譬如主流媒體其實而家已經大面積嘅報導，而且有唔少嘅立場其實相對都係企喺同情野豬嗰邊咁樣。